OK，歡迎翻到我啲頻道啊！今日我要教大家做嘅就係乾煎蠔油明蝦，咁樣唔可以用明蝦，亦都可以用老虎蝦、用大蝦嘅。咁樣為乜事我去教大家做呢道菜呢？因為嚟緊呢個5月9號係母親節 Mother's Day 啦，呢一個禮拜嗰個疫情有上升嘅趨勢啦，所以變咗我認為啦，好多人去向屋企家己煮飯俾 Mother 食啦，咁樣變咗。我覺得呢一道菜唔可以少嘅，就係蝦呢道料理啦。咁樣我就教大家做一道比較簡單嘅乾煎蠔油老虎蝦，亦都可以用明蝦，亦都可以用大蝦。咁樣我哋都唔嚟多講 ，Let's go！ 我哋先嚟介紹下今日要用到個菜啦。咁樣我哋先有用到老虎蝦6隻嘅，我哋就老虎蝦大概係手板咁大隻嘅老虎蝦咯，6隻咯，攞明蝦先嚟得嘅。咁樣葱段啦，紅色嘅洋葱，去皮嘅薑。辣椒全味，好，我哋唔嚟多講。OK， 翻到我哋工作台，今日嘅食材喺呢度啦。咁樣我哋先嚟處理咗啲蝦先啦。咁樣蝦我哋今日先去一個頭先啦，用鉸剪先剪開去開啲鬚先啦。然之後去開個背啦，喺個背仔嗰度剪。以此嚟推上去啫，拉一下，搞掂。剪開過後，一陣間攞去洗一洗啦。咁樣佢呢度有個腸啊，拉出嚟啦。呢個係屎腸啦，就咁樣啫。然之後呢個洋葱破半，將佢去頭去尾啦。搣咗佢個衣去先，一開四，咁樣一開四將佢分散佢啦。咁樣一陣間我哋係要炒落去嘅，將個洋葱咁樣分散佢，準備4粒蒜頭。辣椒我哋喺嚟斜切啦，咁樣唔食得辣嘅就放多少就好啦。然之後葱段咁樣切就好啦。咁樣薑嘅話一樣啦，我哋切幾片俾佢香噶啦。個薑片我哋放喺呢度啦，咁樣一陣間一次過落去炒嘅。咁樣我哋先嚟調開嗰個乾煎蠔油蝦嘅醬先啦，有1湯羹啊糖啦，然之後紹興酒半湯羹啦，魚露半湯羹啦，利錦記嘅蠔油2湯羹，然之後醬油啦1湯羹，咁樣翻嚟攪一攪佢，再加多少水啦，水一樣係1湯羹啦，就咁樣啫。之後一陣間我哋搞掂開就落去煮啫，就咁簡單。咁樣我哋開始開鑊啦。咁樣我哋首先嚟處理開個蝦先啦。個蝦要落油落去炒啦，係如果唔係炒嘅話，多少油落去煎都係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啦，唔嚟多講。咁樣我油夠熱咗，咁我就落蝦落去啦。分半高啫，咁樣上嚟，我晾乾嘅油先，係咪？就重新入加落火，將個油拉高咗，油溫拉高佢咯，拉到咁上下咗，再重新俾佢來炒一下咯，咁啊蝦落去炒一下，炸下，好，上啦，就咁樣嘅。之後多少油咯，即係話蝦油，辣椒仲有蒜落去，爆香，咁樣冇炒燶啦，咁樣稍微係要爆香嘅，俾出味。然之後至話個醬啦，調好個醬啦，撈去，咁樣我調，呢個起膠咁樣。先話蝦落去，
後咧去收水啦，個汁包住個蝦就得噶啦，就咁樣啫。